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Darius， 今日就繼續講 Zi-O 嘅故事。故事開始，柚子喺監獄入邊不停叫住冤枉好人，柯娜就將 Another Kiva 嘅力量俾咗佢。喺朝九晚五堂，莊吳享受住蘋果派，酸酸甜甜嘅感覺令佢回憶起初戀。小學嘅時候，佢受傷俾大姐姐照顧，並且一齊玩。姐姐嘅身影一直喺佢嘅心入邊。之後，柚子揾咗當年幫佢嘅律師，打算報仇。莊吳出現救咗佢。Another Kiva 派出3人攻向 Zi-O， 用刀、拳錘同埋槍打到 Zi-O。柚子亦收復莊吳嘅心，跟住柚子同柯娜嘈交，並用坑渠蓋掉向佢，令佢受傷。喺柚子同莊吳聊天嘅期間，柯娜襲擊佢，柚子擋住，變成 Another Kiva。基治亦變身機展開攻勢。突然之間，莊吳睇到2015年嘅事，一位男人睇住女人躺臥喺地上並流着淚。返到戰場，基治陷入劣勢，俾 Another Kiva 壓住打。個人亦留意到天空嘅異象，一粒隕石從天而降，入邊嘅人自稱係卡梅拉達銀河，打飛咗眾人，都打向咗 Another Kiva。莊吳用上 Trinity 形態攻擊，不過無效，再次被擊敗。個人逃走。Swords 認為銀河嘅力量過大，提議不如一齊合作先打敗佢。喺朝九晚五堂，莊吳提出之前睇到嘅事，基治就返到過去尋找線索。喺現在，銀河周圍破壞，窩子同 Swords 合擊銀河，總算令佢暫停活動。喺另一方面，加魯魯出現，勸莊吳小心一啲，並打向 Another Kiva。Zi-O 保護佢，但係不敵。加魯魯就將 Kiva 嘅 Watch 交俾佢，表示未來莊吳唔會傷心。喺2015年，基治睇到真相，原來柚子冇俾人冤枉，當年其實係柚子因妒成恨，抹除咗哲也真正嘅女朋友。喺另一方面，銀河因為陽光再次活動，Zi-O佢哋加入戰場，不過眾人不敵。3人將武器掉向佢，用上必殺技消滅咗銀河。窩子亦得到銀河嘅力量。喺哲也嘅婚禮上面，柚子打算襲擊，窩子變身成銀河嘅形態，推開 Another Kiva， 消除咗蝙蝠嘅攻擊，用超銀河 Explosion 將 Another Kiva 打敗。最後，柯娜打上最後一擊，令柚子倒喺莊吳嘅懷入邊。喺路上，莊吳遇到單車故障嘅人，意識到呢個可能先係當年嘅大姐姐。而下一位騎士即將到來。以上就係今日Zi-O嘅故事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 like、share、留 comment， 或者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撳隔離個啷啷，或者當你 follow 我 IG。我哋下次見。